企有冇有老人家嘅？你有老人家嘅，你話俾我知。有。你哋驚唔驚中年突然之間呢度緊嗰度緊嘅？驚。驚唔驚到無名腫某毒嘅？有嘢有嗰位咬親你嘅？你踩到啲草叢嗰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哋嘅沉香精油，我哋一瓶平時賣開幾錢啊？我哋一瓶嘅話，我哋平時係288蚊一克嘅。288蚊一克啊！你哋如果冇試過嘅，你買288蚊，但係我冇得平嘅喎，你都知道係出廠價嚟嘅，冇辦法平。平嘅都要麼就俾假嘢你嘅，要麼就溝咗嘢嘅。咁你要純嘅，可以真係用到喺我哋嘅心臟，用到喺我哋壓高嘅時候，可以搽下我哋呢個手臂，起到作用嘅，係咪？係。嗱，我哋288蚊，我哋想30份。咁如果想3克嘅朋友仔，我問你，有冇人試過我哋嘅沉香精油係3克嘅？我想諮詢下你呢個意見，因為平呢就冇得平㗎喇。有冇人用過我嘅沉香精油嘅？我用過，我上次呢度就生得超大粒個豆，然之後我就滴咗一少少精油，跟住捽。我已經用你嘅沉香精油3克嘅，我都用咗6支啦。用好唔好用啊？好用，因為我今次整親個腳，有好似香蓮姐咁扭親隻腳，跟住我就搽咗兩支3克嘅沉香精油。嗱，佢用呢個嘅扭呢，佢係好好嘅，我哋唔使好多嘅，我哋啲多就得㗎喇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我唔係啲多，因為我扭親係骨折㗎。哦，咁咪好大劑㗎喎。後尾我都攞沉香精油捽好咗啦。你折咗你都捽得好，唔係嘅。係㗎，佢腫會深啲消腫啊嘛。嗱，你消腫慢慢捽佢，你少行啲佢，多啲捽佢就得㗎啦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折咧就要去睇啊。如果腫嘅話咧，你可以試下。冇事啊，佢啲輕微嘅又唔係話。我哋嗰個有人話點解有啲人賣到咁平？因為我哋冇侵嘢落去嘅，呢個係天然松流啊，係天然松流香啊，唔係同你講笑啊。呢個好少有嘅咋，幾廿年一棵樹先至一棵樹，入邊得一嚿仔嘅咋，所以佢有沉香螺旋醇，佢係我哋國內唯一一個可以入藥嘅嗰個東西嚟噶。你好啊，阿英姨。小婉你好。係。我依家沉香精油真係好好，我即係年廿幾嘅時候啊。咁啊，我又飲嗰啲安糖又好瞓啦。咁呢幾日過年食啲肥膩嘢多，頭又瞓唔着喎。咁我又攞啲沉香精油搽喺個雲章度，15分鐘我就瞓着覺啦。沉香咧，佢有助某面某，同埋咧佢可以起到嗰條引嘅作用，即係好似我哋呢度唔自在嘅，我哋可以加埋我比如我哋嘅化家紅，我哋食嘅化家紅係咪放少少沉香落去啊？有啲人咧煲一次沉香嘅茶要成1萬蚊嘅嗰啲人，應該嗰啲極品啊超級識得消費嘅人咧就識㗎啦。3克嗰個抵好多嘅，係。又大支又好用又用得耐，係而且個底啊，你睇下233蚊幾錢嚟啊？幫我計下，攞個實際數機嚟，288蚊乘以3。因為我就係早嗰時候買你1克嘅，後邊用全部都係買3克嘅。係啊，你864蚊上唔到安堂㗎，阿鄉下妹，你要私聊啊梁仔啊上唔到啊，嗰個價錢俾人哋告啊平得滯。冇錯。你睇下你幾錢啊？864。864。